大家好啊，我係中原地產嘅 Iris，今日為大家介紹一個御龍山3房嘅單位，咁我哋一齊嚟參觀下。單位飯客廳分明，配備有足夠嘅家私，開放式廚房，備有雪櫃、洗衣及乾衣機，配備焗爐。單位附設工人房、工人洗手間，設施完備，更加有大型電視機。房內配備3房單位，全屋入場家私，配備有書枱啦、床鋪。第二間房都係有書枱啦、床。主人套房，浴室、衣帽間。洗手間都係一併改過嘅。